我而家喺順德陳村啊，今日咧帶大家食一個凌晨5點鐘嘅早餐。呢間早餐店咧，聽講開咗40幾年啦。佢嗰碗排骨飯同埋倉魚蒸飯咧，我食過翻尋味啊，跟落嚟啊！嗱，到咗啦，就係間邦記飯店啊，快啲入去開個位先，唔係晏啲冇位坐啦。哇，幾多叔叔阿姨過嚟幫襯啊！有嘢食未啊，姐姐？有嘢食啦？有燒賣啦，我有燒賣啦，啲飯得未啊？蒸飯？得啦，買燒賣跟住買飯嘅。哦，咁啊揾個位坐先啊。係咪日日過嚟食阿叔？日啲例如嚟日嚟幫襯個老闆，佢哋話佢開咗40幾年啦，有冇咁耐啊？梗係有多冇少添啊！打個老細㗎啦，呢個老細啊？係揾個位先。有咩食啊，阿姨？有牛丸、肉丸、燒賣。咁咪要個排骨啦。呢個係燒賣係嘛？係呢個燒賣。咪要一隻燒賣，俾多碟鳳爪我添啦。幾時有嗰個排骨飯同埋嗰個倉魚飯啊？等。哦，唔該，好，點咗個先。飯到啦係嘛？咁啊整個呢個係咪倉魚蒸飯係嘛？整個倉魚蒸飯先。排骨飯、雞飯都有啊。我整咗個雞飯先。係咪有粉有粥㗎？有咩粉有咩粥啊？我哋可以落肉片、肉薑、魚鬆、魚片。咁啊整個魚片粉啦。粥係咪有個叫做肉鬆粥啊？魚鬆。魚鬆粥係嘛？整個魚鬆粥添啦。係，唔該你。今日呢餐陳村路邊嘅早餐呢，真係夠晒順德嘅煙火氣啊！而家6點17分啊，入邊已經坐滿晒人，出邊停滿晒車啦嘛。先試下呢碗我心心念念，每次嚟都必點嘅倉魚蒸飯啊！順德嘅蒸飯咧好特別喎，上邊係加咗薑蓉。食之前呢，一定要將個薑蓉打鬆佢，夾嚿魚肉食下先。哇，好新鮮嘅倉魚，啲魚肉好實嘅。哇，每次嚟食都好正啊！佢啲倉魚肉咧零舍鮮嘅，一啲腥味都冇。搭配個米飯啊，簡直一絕啊！米飯咧就可以攪佢，連埋啲薑蓉，充分混合。試下個飯先。個飯咧一樣好酸好入味啊！呢碗飯咧真係世一啊！我覺得出咗順德都唔一定食到啊！呢碗排骨飯咧真係晚晚到豉料啊！基本上每台都必點噶啦。呢個 moment 咧真係差咗支透明嘅巴加衣喎，而且佢哋嘅蒸飯真係好抵食啊！頭先嘅倉魚蒸飯咧有10蚊，呢碗排骨飯咧都係10蚊啊！哇，真係好足料啊！一睇就知道新鮮排骨啦，因為特別飽滿嘅。食之前咧，我哋稍微打鬆佢，等啲飯咧充分入味。試下先，夾埋個飯，連埋個排骨一齊食，好正，好入味啊！個肉香味好夠啊，真係新鮮喎！搭配埋嗰個豉汁咧，真係一絕啊！呢一碗滑雞蒸飯咧係10蚊雞啊，一樣好足料啊，而且都係雞髀嘅位置啊，我食夠啦，俾我哋助理小姐姐試下啦。佢哋除咗蒸飯有特色好食之外咧，我推薦可以點埋一個魚片湯米粉啊，都係10蚊一碗啫喎。上邊啲魚片啊夠晒新鮮啊，翹起嘅。後邊本地嘅哥哥咧教咗一個神仙嘅食法啊，就係夾啲薑蓉放喺個魚片面，再連埋個米粉夾起一齊食。聽講咁樣食會更加鮮喎，試試先。哇，咁樣食真好正啊，遠非不同啊！魚肉嗰種鮮味搭配米粉嘅米香味，簡直係相得益彰啊！呢一碗咧叫做魚鬆粥，入邊放咗勁多嘅魚膠啊，而且都係煎到金黃色嘅喎。哇，睇嚟好正咁喎！先試下個魚膠先，呢個魚膠又係順德特色啊！飲個薑蓉再食。哇，煎到好香、好鮮、好惹味，一樣好正。再試下個粥先，哇，一樣煲到好綿滑嘅喎，睇睇味道係點樣。哇！佢哋個粥都滾得好出色喎，入邊係咪加咗牛魚咧？有少少奶香味。再試下佢哋嘅點心先，有一個排骨啦、燒賣啦同埋鳳爪咧，都9蚊一碟啫喎。呢個燒賣咧嗱，大大粒嘅，好結實嘅，證明唔係預製菜，肯定係新鮮肉啦。睇落去食落去會爆汁嘅，而且好 juicy 啊！啲豬肉咧好滑。呢碟鳳爪咧睇落去賣相一般，但係亦都可以證明一點啊，佢應該唔係預製菜。嗱，每一隻鳳爪咧都係不規則嘅，形狀都唔一樣。飲個汁底再食。呢個味道咧中規中矩咧，係新鮮鳳爪嚟嘅，可以。今日呢餐陳村早餐8樣嘢，埋單先70蚊啊！你哋覺得抵唔抵食咧？嗱，從天黑食到天光，一樣咁多人喎。順德仲有咩好嘢食？記得話我知啦〜